大家好啊！嚟到5月7號嘅 Daily Challenge 啦，今日係 Moving 啊嘅 Round One，我哋呢有美洲啦，係咪智利嚟嘅呢個？唔係喎，US 嚟嘅係嘛？好凍喎呢度，US 定加拿大呢？睇唔到佢個風曲添。我哋喺個 suburb 入邊，可唔可以爆到出去先？呢度行唔到喎，咁我哋行南邊。比較感覺係西北嘅嘢，啲樹好高，似西北多過東北嘅地方。睇下爆唔爆到出去啲大啲嘅路啦。Speed limit 啦，Colombia 呢度叫做 Colombia。邊條路似係出入 town？呢度有機會。睇下有冇 info？set 個 checkpoint 喺度先，陣間可以調翻嚟對一對。如果揾到有用嘅 info，不過得翻半分鐘啫。Port of Colombia 冇，應該即係得咁多 info 嘅啫。Port of Colombia Country 唔好揾到添，係咯，我相信喺呢度附近。OK，喺南邊好多，揾唔到有用 info，好似冇人 5K 到，不過佢係Oregon 嚟嘅 ，instead of Washington。好 ，Round Two， 有 B-type guardrail 啦，small camp，同埋波蘭咧，係有波蘭波略啦。行下呢邊先，好似有啲嘢，係咪有個牌啊？啱啱見到，定係我睇錯咧？係有個 town entrance， 呢個 S 唔知乜鬼咯。set 一 set 個 checkpoint 先，陣間可以對呢個 town name。睇下 town 入邊有冇路牌先。風曲我就唔識用啦，呢個國家。啱啱有冇經過路牌呢？有喎，有 town name， 有個28 Ternate Martin， 唔識讀。28都大大地喎，應該呢個都有用。陣間睇下 scan 唔 scan 到，不過有 road number 緊要啲。有啦，咁呢，我哋有74 Samos 同埋 Krasnik。Samos 喺度啦，74 Krasnik 喺第二邊嘅。Krasnik 喺度，即係我哋喺中間。858嘅，我哋仲有個 Bit Garage。Bit Garage 喺邊啊？858揾下先，84857。855，我哋應該係中間呢啲嘅。858呢度，我哋應該係呢條路入去，係啦 S 字頭呢個 road angle 係咁嘅，都 make sense。我哋就係出緊 town， 過條河仔，前面有少少 bend 嘅，未必揾到。呢度附近啦。OK， 南翻少少。對唔到，哦，我哋隔離有 off road 冇對到添，唔緊要，爭1分啫。再嚟多 round 係咪澳洲 ？Slow down please， 有呢隻嘢喎，識唔識嗰隻嘢嘅 distribution？ 呢個係 Tasmania Pole 咯。行邊邊好？行咗去 North 先啦。記得睇 YouTube 片介紹過嗰一隻嘢。但係我唔記得佢叫咩名。澳洲嘅 wildlife 都好有趣。Howden 揾唔揾到？
唔緊要，行下先。Peter Merrill 係咪細嘢嚟嘅呢啲？我對於 Tasmania 嘅 Region Gas 就唔係好識。有水喺南邊啲喎，係咪呢邊啲嘢？Howden 定係呢一邊呢？唔似啊，呢邊應該冇咁 populated。Road signs 好靚喎呢度。Open to the public。唔知喎，試下呢度附近啦。Howden 有冇咁嘅位？Hedge South 啦，喺呢個位都細細地。呢個 zoom level 就唔見咗，唔緊要嘅。Region Gas 都好。UB Wine Bar。好似有個 Bengali 喺度，有個三角形，行下先。係咪有寫地方名？睇唔到個字，蒙得滯。行多步先。呢個 Bepuria 有冇機會揾到呢？亦都幾乾。Bepuria。有啲難揾喎，就咁揾，送近少少，擺住喺度先。有冇機會係東邊少少呢？暫時未見到。Bepuria 找不到喎，唔會係入邊啲嘅乾嘢呢？算啦，都係揾唔到啊！撳呢部算。嚇，阿三嚟嘅 ，OK，阿三 miss 嚟嘅原來係。唉，揾唔到有用嘅 info，當咗係病加離 send 落去添。OK，阿西，睇下揾唔揾到 area code 先。有啲超大嘅山係收。OK。而有啲 barber 樹喺度，但係佢有呢個加碼鋪。咁我咪巴希啊嗰啲，not sure。當務之急就係揾咗個 area code 先啦。呢度只係 central 少少。冇嘢啦，又出返嚟啲細啲嘅位。嗰度出唔出到大路呢？唔係喎，骨頭路嚟喎已經。哦，噩夢啊！可唔可以揾到啲有用嘅嘢呢？呢度行到，不過佢唔似有嘢。誒，冇啦，我返原位睇下第二邊先。行邊邊好啦。哇！有黑人嘅點解？又返出呢個位。
哭咗，出唔到個 town 啊！喂，唔好擺我落嚟先。我行唔到出嚟呢邊，原來。誒，得喎。咁係咪可以嘗試爆出去？呢棟嘢有冇寫嘢？喂，有啲字喎，揾下先。哇！佢個風曲蒙到傻啊！吓，完全 blur 咗，低 B 啊！嗰個哇低 B 啊！唉，算啦，我連睇都唔想睇啦，唔想再討論呢一 round。冇乜點揾到啲係，淨係波蘭嗰 round 揾到咯，其他都比較弱。盡顯 moving 功架幾咁弱啊！好，發祥街呢個係深水埗嗰頭，好似係 South West。係咪呢度？唔係，呢個係政府合署，係咪呢個位？係咪發祥街？唔係喎，死啦！我係咪諗錯嘢咧？唔係，係近長沙灣嗰邊諗錯，係啊，呢個先係發祥街，教堂喺度，應該係呢個街口啦。記錯咗地鐵站。OK，呢個就唔知咩嚟嘅喎。我係望緊 East 落山，有啲樓喺度，有個花園。呢度有幾棟樓，跟住就有座大山啦。睇唔到燈柱上高啲字，有冇機會講到啦？暫時覺得唔係好似，但係我唔係好識呢度係邊度。我係想估，即係可能呢啲，但係又唔似喎。係咪要試講到啦？我覺得又唔似喎。哇！火炭嚟，有人識個色琴魔真係超勁。呢個係樂林嗰邊，好啊。OK，碼頭廣場，紅磡碼頭涌，應該係出邊少少嗰啲位嚟嘅呢個，係咪類近呢啲呢？碼頭涌觀小望 South West， 係咪呢個啊？碼頭涌觀小係呢個路口 OK， 咁我哋就應該喺呢個位 South West Angle， 係 OK 較近。跟住呢一 round 我哋望 South West 有啲山啊 ，South 都有山嘅。廣告寫住咩啊？宏泰地產。但佢個感覺呢，呢啲唔係好似呢頭喎，我自己覺得。即係個街嘅 arrangement，我喺度考慮緊會唔會係大埔啲呢啲村屋咁樣樣，但係唔係好肯定。哦，真係純粹係元朗啫。個 5 off 得幾交關？呢棟嘢係好似係咩？係咪嗰個雷乜鬼？嗰個叫做咩啊？唔記得咗添。喺邊呢？個位揾一揾先。係咪呢個啊？雷生春係咪？我哋望 South West 雷生春，即係呢一個位。白楊街對住個街口呢啲都 make sense，試下啦。OK， 再入少少。OK， 係5K 到2 round 啦，其他都比較差。好，咁呢，我哋聽日再見，拜拜。